Hello， 大家好，新年快樂，歡迎又嚟到 ECVWeb Channel。首先想祝願睇緊片嘅觀眾新一年一切順心，平平安安。2025年咧對香港嚟講絕對係一個幾悲痛嘅一年，所以希望2026年咧一切都會變好。而今次咧呢條片咧就係想介紹一間喺水圍1638街文化區超人氣嘅排隊王9米羊肉煲啦。呢間餐廳已經係我第2次幫襯噶啦。第一次去咧係星期六上去，初時真係唔知頭唔知路咧，7點幾先去到，點知等咗成個鐘先有位。而今次咧我就揀咗12月30號閒日上去，咁大約5點9到啦就到餐廳啦。餐廳已經坐咗700成人噶啦，所以咧如果我再遲多半個鐘嘅話咧，就應該又要排隊啦。佢哋嘅咧座位咧大部分都係位於戶外嘅位置，圍繞住棟 building。咁如果你想坐室內咧，佢哋都有嘅，除咗閣樓之外，都有啲細鋪仔裏邊，例如而家見到嘅位置。餐廳主打係食羊肉煲。除此之外咧，都有啲串燒啊、燒烤、海鮮俾大家選擇嘅。雖然我都知道好多觀眾都知道水圍1368文化區喺邊噶啦，不過我都不厭其煩再講下點樣嚟啦。餐廳最近嘅口岸就係福田口岸，最簡單方便的話就係打車過嚟，價錢都大約10零蚊左右。但如果你話想搭地鐵嘅話，都可以搭4號線去福民站 D 出口，再步行15分鐘就到噶啦。不過與其搭一個站咧，其實由福田口岸一出行過去都係差唔多時間。而家就一齊睇下餐廳有啲咩主打菜啦。羊肉煲就一定係佢哋嘅必食之選㗎，而佢哋嘅 Top 2、Top 3咧就係燒羊肉串同埋羊仔骨。而佢哋打邊爐配菜咧，大部分都係以羊為主，例如一啲內臟。除此之外咧，基本嘅蔬菜啊、枝竹等等，佢哋都有嘅。不過咧喺 menu 上面咧，我覺得佢哋燒烤嘅選擇係比打邊爐多。但如果真係想食打邊爐，佢哋都有牛嘅，例如吊籠啊、肥牛都可以俾大家揀。而燒烤佢哋主打都係一啲海鮮，例如大頭蝦、燒蠔、燒鮑魚。同埋要留意翻，佢哋大部分嘅燒海鮮或者串燒咧，都係要叫4串起嘅。所以咧，鮑魚啊、生蠔啊呢一啲咧，每一次落 order 都係要落4隻或以上。我哋叫完嘢食冇耐咧，服務員咧就拎啲炭過嚟透爐。佢哋用炭爐咧係非常之有風味嘅。而家咧喺香港用炭爐打邊爐已經買少見少啦。趁服務員咁悉心地幫我砌緊啲炭煤嘅時候咧，想用少少嘅時間去多謝翻入嚟收睇呢一條片嘅觀眾。如果收睇緊呢條片嘅你仲未訂閱呢一個 channel 咧，好希望你哋可以撳一撳個訂閱掣，撳埋隔離個 like 啊，因為你哋每一個訂閱和 like 都會對我呢一個小小嘅 channel 有大大嘅幫助嘅。等我呢個 channel 可以喺 YouTube 嘅演算法底下觸及到更多唔同嘅觀眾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叫咗嘅羊肉煲咧已經送到嚟啦。我哋就叫咗一個中 size 嘅羊肉煲。佢哋咧係有別於香港食開嘅傳統羊腩煲嘅做法。佢哋係以藥膳為主，所以咧個湯底比較清啲。而肉嘅方面咧，佢哋就係用咗羊架，而唔係香港嗰種慣常用嘅羊腩，可以話係幾特別嘅。同埋咧，我個人認為羊架嚟煮嘅食法咧係好味過羊腩嘅。呢一個咧就係中 size 嘅煲啦，咁價錢咧就係268蚊人仔。咁佢哋除咗中 size 之外咧，就有細 size 同大 size 嘅。細 size 咧就188蚊人仔，大 size 咧就368蚊人仔。而如果咧大家叫咗個 size 覺得唔夠食，想再 encore 嘅話咧，佢哋咧都可以每斤咁樣嗌嘅。咁一斤咧就係98蚊人仔啦。而我哋4個人咧食咗個中 size 之餘咧，就加多1斤。啲肉咧肥瘦度係均衡嘅，入口係即化，軟腍得嚟咧就唔韌，羊香味非常之濃，但唔酥。可想而知佢哋嘅羊架係幾咁好味。生菜加羊肉煲係絕配嚟嘅，而望落啲菜咧都係好新鮮嘅。而家你哋睇到咧，已經係我哋 encore 咗嘅1斤羊肉嘅份量啦。佢哋嘅份量真係好多，超級多，98蚊人仔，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。而肉嘅質素係完全同第一煲係一樣嘅，肥瘦度係非常之均勻。呢個水準唔怪得佢哋長期都咁爆啦，成為人氣排隊王。而大部分嘅顧客，我諗咧有80%都係香港人嚟嘅。我哋咧再叫埋啲萵筍，配埋個湯底浸佢一排咧，哇，非常之入味。
同埋呢度加湯咧唔係加滾水嘅，係加翻佢哋嘅藥膳湯底，所以咧就唔使怕佢越滾越冇味啦。除咗羊肉煲之外咧，點都要試下佢哋嘅串燒。呢款大頭蝦咧，佢哋燒出嚟嘅效果都非常之好，而佢哋係灑咗啲胡椒啦同埋鹽啦。雖然係連殼燒啦，但係佢哋啲肉咧都好入味，同埋好彈牙，證明係新鮮嘅。價錢就係48蚊人仔4隻，跟住出場就係佢哋嘅燒生蠔啦。上面咧就加咗啲蒜蓉嚟燒嘅，而每一隻蠔嘅 size 咧都好大隻，相信應該都係本地蠔啦。咁大隻咧，有機會一係就係湛江，一係就係台山。味道方面咧都係好 creamy， 好新鮮。雖然落咗好多蒜蓉嚟燒啊，不過蠔嘅味道咧都好出嘅。價錢方面咧就係13蚊人仔一隻，唔算話好貴，但又唔係話特別平。味道咧係真係唔錯嘅，所以如果喜歡食蠔嘅朋友咧，我覺得都幾值得嗌嚟試試。肉嘅串燒咧就淨係叫咗五花腩啫，價錢咧就24蚊一串，都算貴嘅，但係味道咧燒得係幾唔錯嘅，調味做得幾好，食落去咧有豬味之餘咧唔韌，亦唔會燒得太老。呢一個爽口撈汁青瓜咧，真心要推介俾大家。除咗係好爽之餘咧，好鮮味，再配埋佢哋嘅特別醬汁咧，送啤酒一流。以上就係今次介紹呢一間九米羊肉煲嘅內容啦。最後埋單咧，我哋食咗660蚊人仔，咁大約750幾蚊港紙啦。除翻開咧，4個人咧，大約就180幾蚊港紙嘅。咁最主要，除咗我哋食羊肉之外咧，我哋都飲咗好多支啤酒，所以如果唔計啤酒錢嘅話咧，大約其實都係500蚊人仔左右啦。除翻開都係百零蚊 per head。呢個價錢，呢一個質素咧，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嘅，亦解釋到點解咁多香港人同埋本地人都去幫襯呢一間餐廳。我絕對係會再嚟呢一間餐廳嘅。而再一次多謝大家收看到嚟呢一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一條片咧，麻煩你撳個 like 啊 ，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叮叮鐘，將來一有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